我咁講，今次呢個蝦仁嘅做法呢，可能大家真係未見過。爽脆嘅蝦仁再搭配埋呢個爆晒汁嘅口蘑，真係超正啊！佢唔單止好食，仲可以好好咁保留食材本身嘅營養同埋鮮味。食過一次嘅呢，保證你哋會中意嘅。今日嘅食材呢就好簡單啦，就係半斤嘅沙蝦，仲有少少口蘑。如果我哋買唔到呢種新鮮嘅蝦呢，我哋用嗰種冰凍嘅蝦仁一樣係得嘅。我哋先將口蘑嗰個頂呢將佢搣咗，再將佢切成薄片備用。我哋幫呢個蝦去殼嘅時候，如果你想輕鬆啲咧，都係有小技巧嘅。我哋用個保鮮膜將佢封起身，跟住咧放入冰箱急凍佢1個鐘左右。咁樣剝殼嘅時間咧就會輕鬆好多啦。我哋將個蝦頭輕輕一擰咧，嗰個蝦線就順便帶埋出嚟啦。去咗殼之後咧，再喺個蝦背上面界翻一刀，咁樣我哋煎嘅時候咧，啲蝦肉就會自然咁捲起身，好睇得嚟咧又入味好多嘅。我每日都會分享一啲簡單又健康嘅家常菜，中意嘅話咧可以點個小紅心關注支持一下，唔該晒大家。等隻鑊燒熱咗之後咧，我哋喺入邊加翻一殼豬油，呢個豬油咧就係成道菜嘅靈魂啦，用佢炒出嚟嘅餸咧會比植物油香好多嘅。等啲油溶咗之後咧，將啲口蘑倒晒入去，用大火煎佢1分鐘左右。我哋睇到個邊邊有少少焦黃之後咧，再將佢轉成中細火。呢個時候啲口蘑咧係會出好多汁水嘅，千祈唔好倒咗去啦。呢啲汁水咧係好鮮噶，比放嗰啲咩雞精、雞粉嗰啲咧健康好多。煎到個口蘑有少少變腍之後咧，再喺個鑊入邊補翻少少油，跟住將啲蝦仁倒埋入去，煎佢大概1分鐘左右。啲蝦煎嘅時候咧，就會將口蘑啲湯汁全部吸晒入去，咁樣食起身咧會更加之鮮味。但係呢度咧唔好煎太耐啦，如果唔係咧好容易老嘅。調味嘅話咧，我哋滲少少呢個歐芹大蒜鹽咁就 OK 噶啦。佢同我哋平時用嗰啲雞精啊、雞粉係唔一樣嘅。佢嘅配料表咧好乾淨，入邊得歐芹啊、大蒜同埋海鹽，而且嗰啲味道咧搭配得好好嘅，低卡得嚟咧又方便。身材管理期嘅朋友仔咧，用佢嚟整各種嘅減脂餐都係非常唔錯嘅。我將佢放喺視頻嘅左下角啦，未試過呢個歐芹大蒜鹽嘅咧，都可以去睇一睇。然後我哋將佢調到最大火，快速咁兜幾下，炒均勻之後咧就可以出鍋啦。咁樣整出嚟嘅蒜香口蘑蝦仁咧，鮮味十足，全程咧一滴水都唔使加嘅，食起身咧爽甜彈牙，仲有少少歐芹嗰啲清香味，真係好特別。大人細路咧都肯定中意食嘅，學識嘅朋友仔咧記得點翻個讚，加翻個關注啦。